放下喎，即係你唔好執着啦。你想要嗰樣嘢就係執着咯，因為你好想要嘛，你冇咗唔得啊嘛，你學放下啦。咁幾時先係由堅持變成執着？嗱，我哋放下，咁我哋咩都冇所謂放下啦。咁有好多時候，我哋而家呢刻呢一代就覺得，我哋好似冇咗自己喎，即係冇咗。如果我咩都放下嘅話，我連信念人係有 belief 噶嘛，都放下嘅話，咁咪冇咗自己嘅獨特性，亦都冇咗信仰咯。咁點樣平衡啊？我覺得放下呢樣嘢係分開先。你講咗3樣嘅堅持、執着、堅持幾時變成執着？變咗放下到點樣先會你會覺得自己冇咗自己？其實咧，堅持係必須啦，無論個結果係咪你想要嘅結果。如果你嗰樣嘢就係一個堅持，即係講我想做 podcast， 想搞 podcast 呢件事，我諗前後都4年咯。我係講咗4年前開始講，咁一路都個時機唔啱啊，都做唔到我想，因為我有我自己心裏邊一套 podcast 應該係點樣樣，出嚟嘅效果係點，咁又做唔到，咁究竟我而家係即係去邊個位係堅持定係執着咧？係咪堅持定執着咧？咁